Hello，我係嘉嘉，歡迎收睇我哋約一置業頻道。今期影片同各位街坊嚟到咗我哋新區保利時光印象，新收咗一套96方南北對流3房嘅戶型啊。咁講起呢個戶型，當時亦都係非常之搶手嘅，因為96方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呢係非常之稀缺嘅。呢位業主當時買入亦都係價錢係比較高嘅。但係而家放售嘅話咧，就肯定係蝕㗎啦。如果有街坊想執平嘢嘅話咧，呢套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我哋而家講翻我哋保利時光印象嘅地理位置啦。因為屋苑門口嗰條橋咧就已經係通咗車嘅，去到我哋鴛鴦湖同埋我哋萬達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跟住鏡頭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咁我哋而家上到咗單位，單位係我哋96方南北對流雙陽台3房嘅戶型啊。咁我哋而家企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嚟嘅。咁我哋主陽台睇出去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近處睇到我哋嘅鄉村氣息，遠處亦都睇到我哋嘅山景啊。好啦，咁我哋而家睇翻單位先。咁我哋而家嘅單位就係餐客一體嘅，呢個開間大概去到3.6米左右。而家呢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嘅。咁發展商咧亦都係呢個位置係預留俾我哋放一張3到4人嘅沙發，兩邊係留咗插蘇位，咁亦都預留咗我哋空調管口嘅位置啦。咁之後你可以裝一部落地嘅櫃機或者係掛機都係冇問題嘅。咁對面呢個位置發展商亦都係留咗插蘇位嘅，係俾我哋放電視機做電視背景牆嘅。簡單到時候搭翻我哋嘅電視地櫃或者係做翻一個展示櫃喺呢個位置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啦。咁過嚟少少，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咁我哋嘅餐廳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可以擺一張8到10人嘅大圓台都係唔局促嘅。雖然而家陰天，亦都係接近6點嘅時間，睇到單位裏邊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咁過嚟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咁我哋生活陽台望出去呢，亦都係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咁呢邊呢，就預留咗位置俾我哋裝熱水器同埋我哋嘅洗衣機，亦都留咗有排水口嘅位置㗎啦。咁翻過嚟呢度就睇翻我哋個廚房啦。咁我哋個廚房呢，就係 U 字形嘅，預留咗一個單門冰箱嘅位置，簡單咁做有我哋嘅地櫃同埋我哋嘅廚房2件套嘅。其實有好多街坊呢係比較中意開放式廚房嘅，咁我哋可以將呢個門打拆之後，做翻個中島延伸翻出嚟，都係 OK 嘅。咁再過嚟少少，睇翻你入戶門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呢就有個飄窗，咁我哋之後可以加翻張墊上去，可以做我哋嘅換鞋凳。咁呢邊呢亦都係有位置係做我哋嗰個一體到頂鞋櫃嘅位置，啱啱好。睇到呢個位置呢，亦都係我哋發展商標配嘅實木門同埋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咁再過去睇埋我哋嘅休息區，咁睇到我哋嘅工位，我哋嘅工位呢係發展商標配做咗嘅乾濕分離嘅。咁我哋淋浴區嘅位置亦都係比較闊落，轉身係唔會撞手嘅。呢度亦都係留咗有個位置，如果之後我哋裝修嘅話呢，係可以加翻個置物架，放下我哋嘅沐浴用品嘅。咁我哋再過去睇翻我哋嘅房間啦。咁呢個房呢，當時就係陽光房嚟嘅，面積半斤數。喺呢個陽光房睇出去呢，同我哋主陽台睇出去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嘅。咁之後可能要業主你哋自己封翻個窗啦，或者係做斷橋鋁都 OK。咁呢埲牆亦都係可以打拆嘅。打拆之後呢，就可以做翻我哋嘅雜物間或者係多功能室都係 OK 嘅。咁過嚟呢度睇翻你第2間房，咁我哋第2間房呢，大概有12個方左右啦，而且係可以利用埋飄窗做我哋榻米，咁我哋空間實用性會更高。如果你唔中意利用飄窗嘅話呢，亦都可以喺呢個位置放一張1.5米嘅雙人床，就做到3邊落床㗎啦，就窄咗少少啦。咁喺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做翻我哋嘅一體到頂衣櫃，有晒我哋嘅儲物空間嘅。咁最後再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咁我哋嘅主位呢，比工位大少少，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咁睇翻呢度，睇到我哋主人房望出去嘅視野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同樣係睇到我哋當時嘅卡樂星球啦。喺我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擺翻一張1.8米嘅雙人床。咁細就係細咗少少，會窄啲啲嘅。我就會建議大家呢，最好就利用埋飄窗做床，跟住下面做榻米，
又有儲物空間，又可以更好咁利用我哋嘅位置，咁樣咧做到間房咧就唔會話太窄。喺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做翻個一體到頂衣櫃嘅，咁樣會用起身會更舒服嘅。咁最後咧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今日呢個單位係我哋保利時光印象96方南北對流3房嘅戶型啊。咁而家業主報價就係一口價45萬嘅。如果你手頭上握住有40零個，又想翻嚟肇慶置業嘅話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同樣有街坊想持續關注肇慶樓市嘅話咧，亦都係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嘅。有街坊想放租或者放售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今期節目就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忙碌咗大半世，想揾個地方安心養老，但係買樓手續多，裝修又麻煩。放心，若一幫你搞掂，專精客戶需求，流程透明，由你話事，打造專屬夢想之家，鎖匙全包，屋企交俾我哋睇住。專業團隊幫你把關，無後顧之憂。住得有問題，隨時揾我哋。灣區活動、政策福利、生活貼士，第一時間話你知。若一站式安家好易事，由揾樓、裝修到安頓，我哋陪你一步到位。